當你聽住音樂嘅時候，所有煩惱跟住拍子一掃而空。今個星期勁歌金榜會唔會帶走你嘅煩惱呢？第13位松伶，陳松伶。因為太多啦，咁就成年人唔做選擇。第一個角色啦，就係我初入行嘅時候咧，係一個電影角色嚟嘅，我叫做白日夢。鬼馬後園入邊咧，係做翻我自己少年時候嘅我，係冇難度，但係亦都冇演技，因為係只係做自己。跟住之後咧，有電視劇嘅角色啦，好似周旋啦咁樣，真係屬於我自己嘅話咧，係林貞烈呢個角色，就係《笑看風雲》入邊嘅。我甚至乎同隻狗都可以交流到，佢每一日見到我就好似見到親人咁樣咧，就撲埋嚟我嗰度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兩個就即刻好投入啊！所以咧喺《笑看風雲》入邊咧，我唔係同男主角最有交流，其實就係同喺入邊嘅 Golden Retriever 晶晶係特別有感情。今集呢位歌手咧，原來唔經唔覺咧，有成14年冇喺香港搞演唱會㗎啦。嚟緊除咗開 show 之外，仲有新歌推出，講嘅就係陳松伶啦。哎呀 ，Edmond，Hello，我哋又再見面啦。Hello， 大家真係好耐冇見啦。40年啊嘛，即係入行，即係唱歌啦，同埋當中有拍過劇集啊、電影，做過好多嘢，放喺呢個 show 上面啦。要回顧翻你呢40年咧，其實咧可以分幾個類別嘅，我會覺得。會嘅，其實可以一個 section 咁樣咧，係回顧翻一個時光機咁樣，係時光隧道咁樣咧，就都好有代表性。有冇邊首歌其實到而家真係好代表松松你自己咧？捽，誒，竟然係一首兒歌啊嘛，真係。係啊，嗰隻歌我自己都會好中意，佢就係輕快，會令到你係唔會有任何嘅煩惱。今次其中一個最特別之處咧，你揾咗個人幫你做呢個音樂總監張雨晨。其實你哋認識嘅咩？完全唔識。係咯。我係因為陳淑芬女士介紹嘅。你諗下，我身邊嘅人咧，可能佢覺得姓張嘅人咧就特別旺我。大家傾嘢好多嘢傾㗎喎。但係咧，佢會覺得，咦，不如好唔好有一隻歌係松伶姐姐你係其實可以唱嘅咧咁樣。講緊係作首新歌俾你先，跟住先慢慢衍生咗做演唱會嘅音樂監製咁樣。係啊，咁佢好似俾咗一個好好骨架，跟住話邊個填詞咧？不如就揾我鄰居啦，少琪老師啦，陳少琪老師啦，佢就幫我哋寫咗個歌詞。本身同阿少琪老師熟唔熟㗎？即係除咗話鄰居之外，我哋喺雪朗會嘅時候有合作過嘅，而佢之前咧又幫我寫過好多歌㗎。其實都係直至做咗鄰居之後咧，咁就真係就好交心啦。但係呢次係打電話俾佢，可唔可以幫我寫歌詞咧？咁樣係咪好幫我寫歌咧？咁佢二話不說，少琪老師真係少琪老師，做足功課。佢話我其實已經好清楚你㗎啦，知道㗎啦，我哋咁做。咁但係我哋不如都傾下偈啦，傾電話，傾咗成個鐘頭，越講越喊晒。跟住我話唔同你講啦，你有冇搞錯？你係咪朋友嚟㗎？拜拜咁樣收視。佢算係佢用咗真係而寫嘅松伶呢一隻歌咯。係。但係雖然係屬於我，但係佢亦都寫咗好 general， 我哋60後、70後呢個諗法係好屬於大家。咁大家都一聽嘅歌詞，可能都有佢嘅故事喺佢入邊。咁當中有冇邊幾句歌詞其實咧都好 touch 到你，好入心㗎？其實過完咗咁多年嘅經歷，其實都仲有起起伏伏、起起低低㗎嘛。咁呢個即係面前是今日，仍是傷疤，心裏有些餘震。即係其實你係見到傷疤嘅時候，你都仲係我點解會容許自己有咁嘅事情發生咧？你蠢？冇錯，你唔夠聰明 ，yes， 直面自己嘅一啲嘅缺陷，一定要跳過去，一定要將自己呢個缺點去面對，而要去作出改變。係收到個歌詞會唔會都真係忍唔住係喊咗好多次，甚至去到錄音嘅時候，其實都好觸動到你情緒咧？我就係知道。錄音嘅時候咧，每一分每一刻都要計錢嘅，即係好似我哋好理智喎呢一 part 突然之間。每次都會爆喊。我以前即係我睇心理醫生嘅時候都係咁樣嘅。有一個訓練，你要聽到自己係唔會再喊，
嗰陣時其實你已經痊愈啦。我就將自己聽，得啦，我而家要唱好隻歌啦。但係中間個過程係幾耐㗎？聽咗呢首差唔多歌幾1到2個月。哇！即係去到 MV 個部分，我覺得係另外一個感動啦，因為當中會有好多情節咧，可能用咗 AI 嘅部分咧，將你一啲過往嘅演出嘅片段咧，變成一個新嘅 MV，你就可以短短一個 MV 裏面就可以回顧晒你呢40年嘅一個經歷。有好多我之前一啲嘅角色啦，咁包括嗰個服裝啦，佢都可以咧復刻翻出嚟啦。有啲嘢唔使復刻嘅。呢個係一本以前嘅雜誌嘅一個剪報嚟嘅，咁啱你個 MV 其中有個 AI 嘅一個 shot 嘅畫面，都係呢一個蜀山啊，冇記錯係咪？冇記錯。蜀山奇俠第2輯仙女奇緣仙女奇緣余英男呢個角色，當中有冇一啲片段你望到之後，哇！當其時拍咗呢套，有好多嘅唔同階段嘅我喺嗰個嘅 MV 入邊啦，咁跟住之後咧，仲有而家嘅我，即係而家我點擁抱我自己嘅現在。擁抱我而家我土生土長嘅地方，我可以其實企翻喺度，我接受咗咁多愛，而我可以用我嘅愛係再去俾其他人。呢個我覺得係嗰個嘅用翻我而家呢個片段嗰個嘅我。係 love that。好，希望你 good show 好冇？多謝 Emma，Thank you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原來花開有定時，今天當總結往事一次又一次，我某日亦已預計這生到此，偏偏我有不屈意志，如留下遺憾嗎？我只當只佔倒刺。若前望仍是光，回望無什麼介意。